我哋咧就由京都咧就嚟咗大阪㗎啦。咁嚟到咧就已經係夜晚時間啦。咁搭 JR 過嚟咧都半個鐘頭至40分鐘左右啦。咁貪方便咧，我哋嗰晚咧就 book 咗咧喺 JR Station 鄰近嘅 mall 就叫 Kitty 啦，一個大廈。咁裏面咧就有呢一間嘅壽喜燒店啦。咁呢間咧就比較高檔少少嘅，亦都係好多人嚟嘅。咁我哋雖然 book 咗5點鐘咧，裡面已經係有客人㗎啦。咁呢一度嘅玩法咧，就係每一個人咧就又會一個鍋嘅。咁咧個開頭咧就勁俾啲糖落去啦。咁目的咧就係咧第一轉嘅 Sukiyaki 咧係會煮到咧真係焦糖脆咁樣嘅，成塊牛肉脆擺入口，然之後咧嗰啲糖開始融化啦，咁就都脆脆地，然之後直接咧就可以感受到咧佢肉嘅香味啦。咁呢一度咧我都推介嘅，價錢就唔係太貴啦。咁真係要預先訂一訂，因為佢都好多人啦，同埋佢都由頭食到尾嘅，服務質素都唔錯㗎嚇。我哋當日咧就嗌咗2號同3號餐啦。咁我哋加埋嘢飲咧，我睇平均都係圍到300蚊左右港幣一個人嘅。雖然佢食物質素同埋服務都好啦，咁但係大阪真係太多嘢需要試，下次都未必再翻嚟試。我哋喺京都住嗰笪地方就比較細嘅，咁我哋嚟到咧就不如試下住依類型嘅所謂酒店啦。其實都感覺上係 apartment 民居咁樣嘅。咁佢依間酒店咧就真係似乎咧喺日本越開越多。鄰近咧就有一個賣牛肉嘅地方啦。咁基本上如果大家去過 Costco 咧，就會明白係咩一回事啦。佢所有嘢咧都好大份，價錢咧亦都幾平㗎。咁樣咧，我哋當晚咧就嚟買咗啲嘢啦，見咁平，咁就翻咗去咧 apartment 度煮嘅。包括呢個和牛啦，呢碟和牛真係200蚊都唔使嘅港幣，真係抵到爛。咁就買一啲汁啊之類。咁呢間酒店咧就有晒抽氣扇啊，有晒鑊啊、叉啊嗰啲各樣嘅，有埋洗衣機啊。咁樣咧就都食得幾開心嘅當晚啦。咁鄰近咧就有呢個木津市場啦。咁因為我哋星期三去咧，佢就休息嘅。咁唯一間開嘅地方咧就係呢間超市啦。咁都買咗少少魚生食都 OK 嘅，翻咗酒店切咯。然之後啦，下晝咧就去咗呢一間非常之好食嘅牛舌嘅地方，記得要 book 啊，因為真係包得好緊要。佢比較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咩嘅牛脷部位都會有。咁咧，佢嘅 menu 係好清晰嘅。當日我哋就嗌咗呢一個嘅 lemonade 啦，咁就係新鮮檸檬汁擺入個梳打裏面，超醒胃，同呢啲咁油膩嘅牛脷咧 blend 埋一齊嚟食咧，哇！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pairing 啊！呢個就係非常之大滿足嘅1號餐，3580 yen 加2007 yen 有雙倍份量，一定下次會翻嚟。呢一個咧就係2號餐啦，咁可以睇到有3款嘅牛脷嘅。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係當然唔單止後面個咖喱牛舌係好食啦，咁你見到咧佢嗰啲肉咧其實係 age 過㗎。咁呢一間店鋪咧，我下次嚟到大阪咧都一定會翻嚟幫襯㗎啦，因為真係可能大阪最好食就係呢一餐。食完一餐咁滿足嘅 lunch 咧，就去咗鄰近嘅大丸度行一行啊！呢一度咧就係個地牢啦，咁佢有個整糖嘅表演啊！咁如果你有個小朋友咧嚟到咧，不妨可以帶佢嚟睇一睇，因為佢表演完之後咧，佢即時會俾啲新鮮製成嘅糖俾觀眾睇嘅。咁啲糖到手嘅時間咧，都仲暖暖地嘅。非常之 fresh 㗎，冇可能更加 fresh 啦，根本就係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度咧就係呢間 Milk Chocolate 啦。咁近排網上都好受歡迎嘅。咁反而咧，我覺得呢啲咁嘅朱古力咧
大概圍到20蚊港幣一粒係超值嘅。反而咧，成日打卡嗰個熱朱古力咧，係一啲都唔值得試嘅，因為佢唔係嗰種 drinking chocolate 啊，佢係朱古力奶，咁就稀稀地，真係冇乜特別嘅。同埋如果你 IG 度見到咧，好多時佢嗰啲朱古力嘅 shaving 面咧係淋到好高噶嘛，當日嘅情況就係咁，可以參考下。呢一間咧就真係千祈唔好去，因為係非常之伏嘅。咁佢就話任食啦，但係根本咧就係佢指定嘅方法就可以任食。因為發生咩事咧？開頭嚟到咧，佢就有個職員咧會幫你煮嗰啲牛肉嘅。咁樣咧就一般壽喜燒嘅煮法啦，咁就擺晒牛肉倒啲汁落去。好啦，咁呢一轉煮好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懟晒啲菜啦，咁同埋咧另外一隻冇咁油膩同細塊啲牛肉去煮嘅。咁我哋食完嗰個之後咧，咁已經煮到冇乜水噶啦。咁我哋就不如剩咗呢一啲大塊啲牛肉咧，我哋就原汁原味用翻佢原本嘅方法去煮啦。咁煮下咧就好快咧，分別有2個職員唔同時間埋嚟就話要加水同埋加 sukiyaki sauce 嘅。咁我哋就唔明啦，我哋都係用翻佢嘅方法啫嘛，咁樣。咁我哋咪繼續煮咯。咁煮之後啲筷子仲喺個鐵鍋裏面咧，就有個人喺個廚房走出嚟，突然間咧就倒啲水同埋 sukiyaki sauce 入個鐵鍋裏面，真係冇出聲嘅喎。咁真係咁大仔係面對喺餐廳服務最冇禮貌嘅一次。嗱，咁呢一間就唔同啦，依間真係勁推介。雖然佢大啤樓唔係特別高分啊，不過咧真係任食嘅。佢有3款，咁佢嘅價格咧就好清楚㗎啦，真係 all you can eat 嘅。咁7000蚊嗰個咧就係最平啦。咁我哋當晚咧都係食7500蚊嗰個，但係咧真係大滿足，因為咧佢啲牛肉係好新鮮，咁佢係偏油嘅，可能係嗰個價格嘅分別啦。佢嘅牛味唔係咁重，咁但係咧。你可以睇到啦，真材實料。呢一度服務咧，亦都唔差嘅。基本上，如果你講英文嘅話咧，佢都盡量幫你嘅用英文。咁然之後咧，有個 menu 啦，好似壽司郎咁樣嘅，你任食任點嘅呢度就咁你自己 order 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亦都好清楚同你交代，如果你食剩咧，佢會逐100個 gram 同你計翻錢嘅。嗱，可以講俾你聽咧，就係雖然你落單嗰時咧係有分唔同部位啊咁樣，但係咧嚟到咧根本真係大混亂嘅，因為佢都點講咧？佢會由日文同你介紹，咁但係你自己都唔知道係邊個部位，咁亦都冇 label 啦擺喺度，咁所以其實都係只係會知道啊唔同味、唔同質感，但係唔知係邊個部位嘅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啦，因為真係非常之滿足。呢度唔使講啦，梗係要訂位啦，因為我哋當晚9點嚟到咧 weekdays 嘅，咁雖然冇人啊，咁但係後來咧都有啲 walk in 嘅客人嘅，所以真係穩陣啲訂位啊，建議大家。咁好啦，今次日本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，希望大家中意之前嗰段京都啦，同埋呢一段大阪嘅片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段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啊！如果未 subscribe，同埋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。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